我個仔啊特別中意食豬扒嘅，但係我從來都唔會出街買，因為自己喺屋企呢可以輕鬆做到啦，全程都唔使落一粒鹽啊，整起嚟個豬扒係外焦裏嫩，蒜香美味，仲係你未試過嘅全新味道喎，食過都翻尋味啊！咁你哋要記得學識佢，點讚收藏起身啊，翻去做俾屋企人試下啦。自己喺屋企煮飯，想試下新菜式嘅，你記低我呢個方法，你整出嚟嘅豬扒色澤金黃，外焦裏嫩，大人細佬哥都爭住嚟食。就算係咩調料都唔放啊，一樣係令人食到係舐舐嚟。今日呢，我哋將我哋做椒鹽豬扒嘅方法啦，免費咁分享俾大家啦。咁呢度經典嘅食法，一定要試一試佢嘅，比煲滾水仲要簡單啊！整豬扒，我哋首選呢種20蚊斤嘅梅頭肉啊，將佢切成2厘米嘅厚度，對一支冇人要嘅啤酒浸泡一下，因為啤酒入邊啲蛋白酶可以幫我哋軟化肉質嘅。點紅心係情分，唔點紅心係本分。可唔可以幫我點個小紅心呢？等我欠你一個大人情，唔該晒。將浸泡好嘅豬扒加入薑葱、1殼嘅豉油，再加少少嘅蠔油。好食嘅關鍵就係加入半袋呢個蒜香椒鹽粉，佢係由省城粵菜大廚精心調配出嚟嘅黃金比例。我哋用過好多款啦，至好味就係呢一隻噶啦。佢係有辣同埋唔辣嘅，真係啱晒我哋廣東人啦。平時仲可以用嚟做呢個椒鹽雞翼、椒鹽大蝦、椒鹽瀨尿蝦，都係冇得彈噶。蒜香濃郁，真係非常之好食又入味啊！撈勻之後呢，醃製佢20分鐘啊，最後加入1殼嘅生粉同埋少少靚仔嘅花生油，撈佢啊就可以落鑊煎啦。用中細火煎到白面金黃酥脆就可以出鑊啦。你切嘅時候記得要關好啲門窗啊，隔籬屋聞到流口水啊！如果話你唔知呢款蒜香椒鹽粉喺邊度買啊，咁去買呢又驚買錯啦，又嫌麻煩啦，咁你就點開我頭像啦，入我直播間啊，我為大家準備好噶啦，信我啊！趁住依家搞緊好勁抵嘅活動，嗱帶翻屋企試一試佢。